大家好，我係藍光閃。咁今日呢係我第二集喺 YouTube 拍啦。咁雖說呢係咁樣，但係呢，我已經今日呢就揾咗我其中一個朋友，Hello. 可以打聲招呼。Hello，我係黃光閃。咁呢個名呢係好明顯抄我㗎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啦。我仲話唔係，咁事不宜遲開始啦嚇。你入咗嚟。我會嚟個雙人生存嘅，咁係咯，大概咁樣。但係我哋可以見到咧，呢個 word 係完全係好叻機嘅。係咯，見唔見到？我已經見到你啦。係咯，你入邊。好肚餓，食份豬扒先。啊！而家豬扒都唔飽嘅。幾輕鬆。而家殺少啲動物先啊。係咯。但係啲動物好似根本唔死咁嘅。係好，唔係啊，因為你用手打，佢係冇咁易死噶嘛。可能啊，但係我打咗10幾下啦，仲未跌咗一個牛肉出嚟。啊！終於撳咗前行。喂，你數住時間喎，有乜嘢都冇攞到嘅我。抵死！咩事啊？隻雞死啦！好痛啊！你隻雞都冇人打死㗎。佢根本唔係好咩嘅喎，我哋發覺係唔會逃走嘅。有啲動物打唔死嘅。大家原諒下。啊！咁你係白咗咩事啊你？佢唔會打我喎，我發覺。佢有啲傻喎呢個。喺度Creeper。我發覺佢唔會攻擊我㗎咯。你喺邊度？唔係啊！我打咗隻狼咧，佢唔會攻擊我，會唔會係呢個程式有問題？係咁㗎啦。喂，而家開始劈啲木啦。你有冇食物啊？我而家，喂，唔好打我！你有冇食物啊？我而家，我唔係你，我而家炸啲雞油豬啫。我劈木。我要斬木啊！原來我攞到，我攞到成就啊 ！Getting wood，好開心啊！大家有可能覺得好白痴。係嘅啦你。咁其實咧，今日都會有呢個快問快答環節嘅。咁咧？呢個問題咧，我哋會喺最尾先會公佈嘅。阿黃光閃先啦，請你明白啲規矩，係啦。咩啊？請你明白下規矩。我哋會喺最尾先講嘅。咁你係嘉賓啦。咁搞笑嘅。但我想問係咪答案會喺條片中間會講到，但係唔會有明顯嘅提示？係啊，冇錯啊。係啦，譬如我哋可能中間講嘅嘢就係答案，大家要留意啦。係啊，有可能大家都要靠眼力。咁第二集會比第一集難㗎啦，梗係。我睇到8個木。都唔會好生。有羊啊！我哋要攞6個羊喎，我殺6個羊，因為咧，我要整床，咪夜晚有怪。你哋開咗遊戲做咩啫？亞星。唔係，我係唔撳錯掣。係嘅。與伺服器失去連線。OK，終於搞咁耐。你而家係咪 server？冇錯啊。得啦。我入金木啊，大哥。咁各位觀眾咧，呢位黃光閃，我覺得佢有啲新手。我唔係新手，點解你會覺得我係新手？多多指教啊！我會對呢位。睇到木未啊？點解你會覺得我係新手咧？快啲起屋啊！我都好多 skeleton 啊！係咩？但係啲 skeleton 唔理我，3隻企喺度排隊咁樣，咩事？消費係北北地。消費好明顯嘅北北地，我有13個木啊，分啲俾你啊。邊個 skeleton 啊？唔知啦，喂。
啊，跟住你。有啊。你 crack 咗佢先啊？唔係啊！我而家發覺呢啲嘢根本唔會打我哋，又唔知點解。哦，係啊。好怪，都北北地咁樣，但係唔理啦。係。哇！唔要我得啱啱就出咗一張。呢啲咁嘅面。咁咧，今集請大家原諒啊，因為呢個遊戲真係有啲北北地嘅，怪物都唔會打，所以我都好放心啦。但係大家記住俾個目標我啊，希望大家可以。即係觀眾，即係其實我同呢位黃光閃咧，目標係咩咧？就係希望可以整個附魔金蘋果嘅。嚇！咁簡單㗎咋？目標係啊，掘到金先算啦。目標係中間龍喎。仲有全鑽石套裝，附魔金蘋果。我諗住，我諗住目標係中間龍。哦，係咩？原來手機版有中間龍㗎。哎呀！唔好意思啊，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好新手。乜原來手機都有中介龍，我都未知。咁好啊，我定呢個目標咯。但係我覺得呢個 word 真係有啲北北地嘅。大家可以見到呢啲羊係有啲問題嘅。咁我哋快啲趁呢啲，咁 sorry 啊，咁大家觀眾。唔係啊，冇嘢啊。係咩？你覺得？sorry。有電話咁樣。唔好意思，我哋繼續翻去遊戲呢度啊。喂。喂。你而家咪拍緊嘅？係啊，拍緊啊。不如你而家開始，你劈啲木先啦，你唔好再理啲羊啦。唔係我要瞓覺。但啲羊識跳嘅，咁奇怪啊！我知道，我叫你而家你時間唔係剩翻好多，你唔好理啲羊住先啦，你劈啲木起間屋先啦。其實好快到訂，要好快一集過，到12分鐘我停，你又走咗啲。我係撳錯，我成日嗨到我個電話側邊個掣啊！即係嗰個出去嗰個掣。咁我哋其實我同黃光閃。你邊度？盡量都想。你企喺度，你不如劈啲木。即係快啲起咗間屋咯。係啦，我而家起啊。我有17篤木。你俾嘢部。你正如你琴日嗰集，你係咪又要細又要多層咧？咩啊？正如你琴日嗰集講過，你起屋嘅原則係咪要細而又多層咧？講得好。我覺得我哋應該整個工作台嘅。但我有。耶！獲得成就 benchmark。有。你有冇多啲木啊？你俾多啲木我。我有64篤木誒。BB。學我哋班咁講。黃 XX。呢一度做門口，你唔好封咗佢。我而家喺度希望黃同學會見到啦。咁其實我呢句嘢係抄佢嘅，唔知點解佢喺學校好中意講 BB。雖然喺學校佢冇 BB。哎呀！黃光閃。你走開我起緊屋。行開啊！喂，冇血啊！打死我各位觀眾，呢個就係我同黃光閃嘅默契，係咪好高呢？嚇？成日打人嘅，係冇默契，完全係黐咗線嘅人。大家睇下黃光閃先啦，簡直抄我嘅名嘅。係因為我諗唔到啫。係咪？你估我係咪應該收啲版權費啊，觀眾？希望大家可以俾意見啊！我要去請我食包燒賣。咁啫係嘛？燒賣啫係嘛？係啊。燒賣。你翻到學校請我先算啦，你。起屋啦！好多嘢講。起緊就冇木啦，唉，真係。呀！門點整啊？你有冇？我呢度咁多羊嘅，真係北北地喎，真係。
狂打佢哋啦。即係我整多一個，我殺多一個羊就搞掂啦喎。平台啊！你有冇平台啊？咁其實我哋大家見到成集都差唔多。我整啊！咁咧唔緊要，我哋下集都會有繼續嘅。繼續我同佢嘅好互窒對方啊！你又獲得成就，我早過你。頂啦！我要整個合成台喺角度，如果唔係我冇合成到唔方便。我有啦，但我塞咗去邊？好似塞咗喺間屋裏邊。係啊，呢個係。你快啲封頂啦！我整床啊！我知我突然間塞呢個門點整啊？即係我唔係真係。我整到一張床啊！我好耐冇玩過 Minecraft 嘅。我哋應該喺第二層啊！我哋嗰個。呢個第一層一檔，我碌木咧喺度。哎呀，求其啦！哎呀，我哋呢個封頂咧。你做咩啫你？封頂。O.K. 你又離開咗遊戲，恭喜晒！我撳錯，我唔知點解我成日嗨到我部機側邊個 Samsung 咧，跟住我係咁成日嗨到我側邊嗰粒退出。大家，我忽然聽到少少音樂。而家咧，我哋見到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咧一集啊，好快過去。咁我同呢個嘅黃光閃啊，抄我嘅名。咁就會問大家一個快問快答遊戲，希望大家可以答到啦。咁我哋今集嘅快問快答咧就係我藍光閃今集嘅拍檔黃光閃同黃光閃喺呢集講過，我哋兩個嘅默契高唔高？有可能呢，大家都以為係啦，即係唔知啊，大家要答啱啊！再講多次，究竟我喺呢集講過，我同呢位黃光閃嘅默契究竟高唔高？好啦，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希望大家中意。到我講。好啦，如果大家咧想睇下我哋之後間屋係點咧，就等下一集，我哋就會起好一間藍光閃先生講過嘅又細又多層嘅屋啦。而家咧，藍光閃同黃光閃喺呢度同大家講拜拜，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哋啦，記住訂閱啊，拜拜。拜拜。